嗱，喂，hello，大家好啊！嗱，今日咧就介紹乜嘢嘢？就係呢支 Ultra Lab 啊，就28.2.8啊。咁今日咧仲有咧揾埋咧一個女主持啊，咁啊揾佢咧嚟同我一齊介紹嘅，咁啊問下佢先，介紹下佢先。喂，你好啊，豆包。喂，你好呀，我是豆。喂，阿豆包啊，唔該你講翻廣東話啦吓。好呀，好呀，我之後全程講廣東話陪你傾偈，有咩想講、想知、想玩，盡管話。喂，得啦得啦。喂，嗱，今日咧就介紹一支新鏡頭啊，咁我哋一齊去介紹好唔好啊？好啊，好啊，一齊睇下近期有咩新鏡頭搞作。喂，唔使你去揾噶啦，我依家會 send 資料俾你噶啦。同埋咧，你把聲咧可唔可以温柔啲咧？啊，例如啊，喂老細咁樣樣咧，啊咁啊温柔啲咁啊，大家都聽得舒服啲啊嘛。你老細收到晒啦，我把聲會温柔啲，聽聲啱你心意。你發資料過嚟就得，我靜靜雞聽你安排，同你配合住介紹支新鏡頭。好，咁啊，而家咧就 send 呢個網站俾阿豆包先，係啦。好啦，咁啊 send 咗個網站俾阿豆包咧，等佢咧嚇，可唔可以咧喺嗰個交叉呢個網站嗰度咧揾 Ultra Lab 28毫米 f2.8 VR28是濕氣雷克 M 卡口的全。喂，你又用機械聲嘅，你可唔可以用人話嚟同我講翻咧？同埋咧，裏邊啲資料咧，你簡短啲同我哋介紹就得㗎啦。喂，老細，呢支 AR2RA Back 28毫米 f2.8 雷克 M 口全畫幅鏡頭，香港賣627蚊，黃銅做嘅機身。喂，你係咪吹水啊？講埋627蚊，我諗大把人買啦。你真係睇清楚啲嗰個網站裏邊啲資料先答我啦。嗱，幾多錢嗰啲咧，你唔使講住㗎啦。你不如講下佢嗰個規格啦。老細，對唔住，啱先講錯㗎，唔好意思。依家純講呢支鏡頭規格，簡短晒。徠卡 M 卡口全鑊幅，焦段28毫米，最大光圈 f2.8，最細 f1.6，75度拍攝視角，3組9片光學鏡片，10片光圈葉，最近對焦0.3米，機身黃銅做，低反多層鍍膜，尺寸超細，直徑55毫米，口徑13毫米，重200克，街拍日常影相啱晒，超薄超便攜。好得咁啊！呢啲資料咧，大家都聽到啦嚇。咁啊，唔該晒啊豆包先。咁你唞一唞先。老細唔使客氣啊，你慢慢傾，慢慢介紹，我隨時喺度等你吩咐。好啦，咁啊豆包咧就唞唞先啦嚇。咁啊，佢啲資料咧都啱啊，即係頭先咧都講咗啦。咁啊，佢都講咗呢扎嘅資料出嚟啦。好啦，咁啊睇翻支鏡先，係攞翻支鏡出嚟先。哎呀！哦，咁啊皮套啦，個皮套咧都做得幾紮實啊！好啦，開翻出嚟之後咧，嗱第一樣嘢咧就攞咗個遮光罩出嚟先。咁跟住咧裏邊就有支鏡噶啦，係啦。咁啊呢一支咧就係銀色嚟嘅。OK，好，銀色嚟嘅。咁一支鏡咧就銀色啦。嗱，咁佢個蓋咧都係黃銅嚟㗎，咁就都非常之重啊，即係有翻咁上下質量啊。咁但係咧，我都唔明點解佢咧就配翻一個黑色嘅遮光罩喎。咁其實咧，你可唔可以配翻一個同顏色嘅遮光罩咧？咁就會好睇啲啦，係咪先？即係做嘢就，我覺得就一致啲啦，即係唔係話即係話黑色好似怪怪地咁樣嘅喎。得。大家睇翻咧，佢真係好薄㗎，呢支鏡就真係得咁，即係連埋個遮光罩咧都係得咁短短啦。咁啊，愛嚟做翻呢個日常咧，愛嚟當一個鏡頭蓋咧，其實都唔錯㗎。嗱，呢支就係銀色啦，不如我開埋嗰支係金色嗰支咧，俾大家睇下先。我屌個遮光罩，你等一陣先。好，咁啊後邊個蓋咧都係金屬嚟嘅，係咪金屬嚟嘅？咦，好似係喎，定係硬膠嚟嘅咧？好嗱，咁啊吸翻住佢先，開埋支金色俾大家睇下先。呢條係咪錄緊㗎？係啊。係。5分鐘而家係。好。頭先咧錄嗰陣時咧就即係有啲瀨嘢啊，冇錄到啊。嗱，金色嗰支咧亦都係黑嘅遮光罩啊。OK，好，逐樣攞出嚟先。嗱，金色呢支係啦，黃銅啊，係咪啊？正青銅啊，好似青青地咁嘅一個樣。嗱，扭翻落去之後咧，
黑色嘅遮光罩加埋金色咧就好少少啦，咁但係咧我都覺得咧係即係配翻會唔會好睇啲咧？係咯，如果配翻金色喎，成支都係金色喎，好似都幾有型咁喎。但係而家呢個黑色遮光罩又配翻支鏡，我就覺得怪怪地啦。OK，好，咁講埋先。嗱，呢支鏡咧係有 Infinity Lock 嘅。咁根據咧我睇翻 Outside嗰條片咧就話咧下邊咧就有粒珠仔啦，咁樣樣啦，就愛嚟咧去翻嗰個 Infinity Lock 嗰度咧就 lock 住咗支鏡啦。咁一陣間咧都講下呢一樣嘢啊，因為咧我用嘅時候咧發現到咧有個好大嘅問題出現啦。咁希望一陣間咧Outside睇到嗰支鏡，即係睇到我講啲乜嘢嘢嘅時候咧，可以咧有得改善下。好嗱，講咗啲資料啦，豆包都幫手提供咗一啲資料俾大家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睇翻啲相先。嗱，開翻個 Lightroom 出嚟啦。咁呢啲相咧其實咧就 RAW 嚟嘅，咁我就冇執過嘅。直出嘅。咁呢一部咧就係一部 M11，咁就都係油尖旺啦，屌唔係去得邊啦嚇。非常之好太陽啊呢兩日。咁影翻出嚟咧，其實佢個顏色咧都幾豐富啊，我都覺得係。咁呢啲28:2.8啦，我都係收細光圈影啦，5.6:8啊咁樣樣啦。因為你開大光圈2.8咧，咁對於我用支28:2.8咧，又好似個用途又唔係話真係太多啦，同埋散景嗰啲都唔會話用支28:2.8去睇散景啦。好嗱，邊位嗰度咧，其實咧你落翻去一部 M11咧，個邊位咧係唔錯嘅，即係都幾紮實下嘅。但係咧有個問題咧就係咧佢個暗角咧其實都幾犀利嘅喎，我覺得呢支鏡個暗角都即係比起其他嘅28:2.8咧嗰個暗角咧係幾犀利嘅。咁佢中間個鋭利度咧都係非常之高啦，係啦，中間個鋭利度都係非常之好嘅。如果中間鋭利度唔好嘅話咧，收細光圈咧，咁呢支鏡咧都收得皮啦，係咪先？大家睇下啦。但係咧佢又唔會好似 sharp 到咧，好似現代鏡嗰啲咧，即係啲Sony 啊、Nikon 啦咁樣要好戒手啦，其實都幾柔和啊，幾舒服嘅個感覺。但係咧個暗角位咧真係好犀利喎，我又覺得支鏡。好啦，嗱睇翻呢張相啦，咁佢有個陽光啦喺上邊啦，咁入翻入嚟啦。嗱，咁呢支鏡咧就唔係話一啲好現代嘅 coating 啦，去防止嗰個耀光啦入嚟啦。咁其實咧都係一個特色嚟嘅。咁我用呢啲舊鏡嘅時候咧，我又即係唔係舊鏡，我用呢支28嘅時候咧，我又好少落翻個遮光罩，因為咧細支咧就真係非常之方便咯，嚟拍街又。嗱，你見到嗰個整體嗰個立體感咧都係唔錯㗎，即係陽光好嘅時候。即係陽光好嘅時候咧，嗰個光暗嗰個分明咧，亦都非常之唔錯㗎。暗位咧，亦都睇到啲細節啦。好啦，嗱，呢啲都係街拍啦，收細光圈啦，鳩撳啦，係咪先？咁但係咧，就唔係話收細光圈咧，有翻個距離咧，就可以用翻超焦距咧影咧，就非常之 sharp 啦。咁其實唔係，我覺得，因為咧始終你6000萬像素啦，可能你用菲林嘅時候咧，用翻呢個技巧咧就 OK 嘅。咁但係6000萬像素啦。始終你都要對得好準啦，先可以出到一個好銳利嘅成像出嚟嘅。呢啲都係啦，咁樣都係收細去到8咁樣樣啦，去影啦。你遠睇張相嘅 OK 啦，你一放大6000萬像素，其實咧都係對唔到噶啦。咁呢樣嘢我都有啲要求㗎，即係唔係話你收細光圈就可以用到啊？嗱，呢啲都係㗎啦，即係唔會話一啲非常之銳利，真係嗰一點去到對焦嗰個感覺咧對到出嚟。只不過咧真係咧你咁細張相可以睇到啦，或者你菲林年代嗰度咧係冇乜問題嘅。好啦，嗱M 機啦，咁我就試過啦，咁其實咧大致上咧都係 OK 嘅。咁咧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我咧就將呢一支鏡啦。去同埋咧一支 Leica 嘅28:2.8 Version 2咧就會比較過嘅。而嗰一日咧即係琴日啦，咁我就咧就係用一部 ZF 係啦，咁落翻去對焦嘅。講起對焦咧，呢支鏡咧有一個幾大嘅問題咧，就困擾咗我嘅。咁去到呢個對焦嘅時候咧，當佢呢支鏡咧有個Infinity Lock 啦，即係無限遠鎖啦咁樣樣啦。咁去到嗰個無限遠鎖嘅時候咧，嗰個黃斑咧係搭唔齊嘅喎，唔知點解喎。兩支都係咁樣樣嘅。
一支咧就前啲，一支係後啲嘅。總之去到 Infinity Lock 嘅時候咧，就係搭唔齊嘅。嗱，而家嗱，但係咧我哋用徠卡用徠卡嘅時候咧，佢有 Infinity Lock 嘅鏡咧，一去到呢個位咧，嗰兩個image 咧，即係個黃斑咧係搭得齊嘅，咁即係就去到嗰個無限遠嘅時候咧，就去到即係準確嘅。咁你話喂唔係喎，28.2.8，屌你收細光圈搭唔搭得齊都 sharp 㗎啦咁樣樣，咁其實又唔係㗎喎，我又覺得，因為咧真係爭少少就真係爭少少㗎，你6000萬像素，即係你一放大張相睇咧係會見到有個分別嘅。咁希望咧 Ultra Lab 嗰度啦會正視下呢個問題啦。咁我知道咧其實調焦去到好準確呢一樣嘢咧係有一定嘅技術嘅，咁但係徠卡都真係做到呢一樣嘢嘅喎，我希望其他嘅M mount 鏡頭咧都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啊。其實咧都幾困擾嘅，有時我真係因為咧我都幾精準咧去對一啲無限遠嘅嘢啦，點解爭少少嘅咧咁樣嘅啊？因為佢唔係話爭得多，真係爭少少嘅啫。咁咧令到咧有時咧就落咗去嗰個Infinity Lock 嗰個位啦，又吞唔到出嚟啊咁樣嘅。唔知係咪我即係有啲強迫症啊咁啊，所以咧就好煩擾啦，有呢個問題出現啦。OK，好啦，嗱講咗呢一個問題之後咧，就用翻一部 ZF 啊，咁去睇翻啲相啦。好。嗱咁用 ZF 嘅時候咧，我就用咗兩支，即係用咗其他嘅徠卡鏡去比較啦。嗱，我嗰支咧就係一支28.2.8嘅 Version 2 Infinity Lock 版本嚟嘅。哇！呢一支鏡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年紀㗎啦。嗱，影翻出嚟咧，我嗰支鏡咧，嗱大家睇到呢張相啦，咁咧其實咧我嗰支鏡咧係會偏黃少少嘅，嗰個成像走出嚟。嗱，咁我影呢啲相嘅時候，嗱呢啲都係 RAW 啦，咁全部嘅參數咧都係一模一樣㗎啦。咁我嗰支咧就會偏黃啲嘅。咁你會見到咧，嗱呢一張相咧就8光圈影嘅。Ultra Lab 嗰支咧，嗰個4個角嗰個暗位咧就非常之犀利啊！就冇支徠卡咁光亮啊。同埋咧，我覺得咧，我影嘅時候咧有得比較嘅時候咧。支 Ultra Lab 咧，係會入光量係會多咗2級嘅，唔知點解啦。咁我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亦都同樣用翻一支28.2.8嘅徠卡 ASPH 第一代咧，都去試過㗎啦。同樣咧，同一張相嘅時候咧，同一個參數啦，同一個光圈啦，支 Ultra Lab 咧係會光咗2級嘅。唔知係咪佢個光圈值咧，即係出現咗問題啊？定係咧佢特登咧呢個光量咧，喂整光啲支鏡啊？定係咧佢一支餅鏡啦，咁咁短啦，咁就令到咧嗰個光咧會多啲入去部機嗰度啦。嗱呢啲咁技術型嘅嘢咧，我真係唔識啊！即係問翻Ultra Lab 嗰邊啊，究竟係咩問題啊？咁我覺得係有呢樣嘢發生嘅。光圈值係爭2級，唔係入光量就爭2級，係啦。好嗱，咁睇翻呢張相啦，呢一張咧係用徠卡影嘅，呢一張咧就係用翻Ultra Lab 嗰支鏡影嘅。咁我覺得咧，同一個位咧，我就唔係用腳架啦，不過就即係都係唔係話爭好遠啦。支 Ultra Lab 咧係會窄少少嘅，即係攞嗰個景咧係會窄少少嘅。支徠卡係會闊翻少少，唔知邊一支啱啊？真係爭少少嘅啫。好，咁睇翻呢一張啦。嗱呢一張咧會見到咧，嗱呢一支係徠卡影嘅，咁咧就會比較黃啲嘅。你見到成都後邊嗰個牆咧係會黃色啲啦，咁幾有徠卡味啊。咁支 Ultra Lab 咧就會係個影出嚟嘅影像咧就會偏翻藍少少啦。咁你會見到咧兩支嗰個中間成像咧都係非常之銳利啊。咁一支咁老嘅鏡啦，收細光圈去到8啊，同埋一支啱啱出嘅鏡啦，個成像咧都係差唔多啦。咁你話即係徠卡以前嗰啲光學玻璃咧，真係非常之犀利啊！同埋咧，嗱呢支徠卡咧個邊位咧，哇收細之後咧都係非常之結實嚇，暗位咧都係非常之靚啊，都會睇到啊。嗱呢啲紅色咧好典型嘅徠卡紅啦，係咪先？OK，好啦，呢支就係徠卡啦。嗱呢一支咧就係 Ultra Lab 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個分別係點樣啦。
好，咁啊，再睇下上邊嗰邊位先，係啦，都 OK 啦。但係我用一支咁舊嘅鏡去同佢比較咧，出嚟嗰個效果咧都係不相伯仲咋嚇，唔係話真係相差得太遠啦。好嗱，呢一張相啦，全開光圈影嘅，咁睇下有冇紫邊先嗱，兩支鏡咧都 OK 喎，又冇話有啲好嚴重嘅紫邊咧，捆住晒啲樹葉喎。咁但係咧，全開光圈嘅時候咧，支 Ultra Lab 咧係的確係sharp 啲嘅，即係個邊位啊咁樣樣咧都係 sharp 啲嘅。咁而支 Leica 咧的確咧係 soft 啲嘅，淨係中間嗰個位咧係會 sharp 嘅啫。咁過渡都好靚啊！嗱，咁睇下你追求啲乜嘢嘢啦嚇。咁如果你話追求嗰個氣氛啊咁樣樣咧，支 Leica 真係無敵啊！我覺得啊。咁嗱，你會見到咧，支 Ultra Lab 咧嗰4個角位咧，真係暗得咁犀利嘅，點解咧？可能餅鏡嘅關係。好啦，嗱，咁睇下呢兩張相啦。嗱，呢支 Ultra Lab 影嘅，呢一支咧就係支 Leica 影嘅。咁嗱，頭先都講啦，支 Leica 咧係的確係偏黃少少嘅，好有舊鏡嗰種感覺啊。同埋咧一張相咧，我發現咧，嗱呢一支 Leica 咧，我睇下先，可唔可以再放大少少？去睇下先。嗱，再放大啲去睇一睇先。嗱，呢一支咧就係一支 Leica 啦，我嗰支影㗎啦。咁咧，而呢一支咧就係一個就係嗰支 Ultra Lab 影㗎啦。唔知點解咧？嗱，佢個邊位咧，支 Ultra Lab 咧係真係差少少嘅。放喺無反嗰陣時，放喺無反相機嗰陣時影咧係真係差少少㗎。嗱，其他 YouTuber 咧我都見到咧都有呢個同樣嗰個即係嗰個。唔係問題嘅，都有同樣嘅事情出現啦。咁但係咧放喺 M 機嗰度咧係冇問題嘅啊。好啦，咁睇下呢一張啦。嗱，呢一張咧就係 Leica 影嘅。嗱，睇下啲邊位啦，樓梯嗰度咧都係非常之清晰嘅。好啦，嗱，睇翻支 Ultra Lab 咧，係啦，真係散晒喎，真係會即係有種唔結實，有種散扯開嘅感覺嘅。咁呢一樣嘢咧喺 M 機嗰度咧係冇發生嘅，但係咧如果咧就用喺一啲無反嗰度咧就會發生呢一樣嘢啦。咁支 Leica 咧係喺兩部機嗰度咧都唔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啊。OK，好啦，咁大家都睇過啲相啦，咁其實咧你話佢影像嘅質素咧，就我覺得就 OK 㗎啦，就爭少少啦。如果落喺無反機嗰度就同翻其他嘅嘢去比較啦，其實都顏色方面啦都準確啦，咁就冇乜嘢可以挑剔㗎啦。咁而且咧用起上嚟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啦。嗱，我換鏡頭嘅時候咧，真係咧可能太細支啊，即係咧個揸嗰個位咧，我即係差啲咧就跌咗支鏡頭咧落地啊！咁所以咧換鏡頭嗰陣時咧，部機向上啦，咁支鏡就向翻上啦，扭翻落去啦。就係太細支嘅時候咧，就有呢個問題出現啦。咁呢個我自己問題啦，就唔係話Ultra Lab 嗰個問題啦。不過咧，大家都要留意翻呢一樣嘢啦。好啦，嗱，相片咧就睇完啦，同埋咧佢啲資料咧，阿豆包咧頭先都講過啦。好啦，呢個咧就唔係話一個好詳細嘅評測啦，只不過咧即係咧我用後嗰個感覺啦，大家咧覺得係點樣樣啦，就可以自己去衡量翻啦，就唔係話咧，喂佢會唔會屌打Leica咧？會唔會平替咧？咁樣樣咧？咁其實咧買每一支鏡頭咧都有每一支鏡頭咧唔同嘅特色嘅。嗱，咁 Leica 咁其實唔係賣緊鏡頭啦，Leica 賣緊個品牌啦，品牌之餘咧佢係賣緊光學啦。咁 Ultra Lab 就真係賣緊鏡頭啦，咁品牌呢樣嘢咧就同 Leica 就真係老實咁講啊，真係冇得去比較㗎啦，咁樣樣。咁所以大家去睇下點樣樣咧，去衡量咧買邊一支啦。嗱，方便嘅咧就真係咧買呢支咧就真係好方便嘅，當鏡頭蓋咁樣用就得㗎啦。你話如果我真係我真係想買個品牌喎，我真係想買 Leica 喎，咁你咪買 Leica咯，係啦。咁呢一樣嘢咧就冇得好拗嘅。OK，好啦，再問下豆包先。喂，豆包啊，如果咧我揾一支徠卡咧去同呢支比較咧，你會揾邊一支徠卡嘅鏡頭咧去同呢支鏡頭去比較咧？老細肯定揀徠卡 Elmarit M28毫米 f2.8 ASPH 貨號11677同佢比，兩款同是徠卡 M 卡口28毫米 f2.8全畫幅廣角。
都主打街拍變合，視覺一樣75度，光圈葉都10片，係最對位嘅原廠款，比其他徠卡28毫米焦段鏡頭更有對比性。好，咁我就聽你講，下次先搞啦嚇。咁啊今日咧就對比到呢度為止。好啦，嗱，你如果想說服呢個各位觀眾咧去買呢支 Ultra Lab 嘅時候咧，你會點樣講咧？老細同各位觀眾講嘅說話，我咁樣講，夠晒貼地又抵聽。各位影友想玩徠卡 M 口28毫米廣角，又想慳錢兼極致便捷，呢支 Ultra Lab 絕對係平替首選，同原廠徠卡28毫米 F2 2.8一樣嘅焦段，一樣嘅 M 卡口全鑊伏適配。喂，你講嘢可唔可以俾啲感情咧？又係機械人咁樣嘅，你俾啲感情講多一次好唔好？喂，老細，各位中意影相嘅朋友仔，你哋知唔知啊？終於有一支平輕正，仲要係徠卡 M 口嘅28毫米神鏡啦！呢支 AR Ultra Lab 真係超驚喜，超薄到得13毫米，隨手擺落袋都得，出街完全唔覺重，質感仲要係靚靚黃銅機身，拿上手超有 feel。28毫米 F2.8，掃街、旅行、日常影相都一流。畫質夠 sharp，鍍膜都做得好，唔使花一大筆錢買原廠，都可以享受到 M 口鏡頭嘅快樂。中意便攝、中意質感、中意影街拍嘅朋友，呢支真係唔好錯過，性價比高到爆啊！點解你講嘢有鄉音嘅？你講一句，你講以下呢一句俾我聽啊！我今年19歲半。我今年19歲半。啊，你又講得正過阿葵芳喎。好啦，嗱，咁啊，今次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你下次會唔會同我一齊去介紹鏡頭啊？喂，老細，梗係得啦。下次你一叫我即刻陪你一齊介紹鏡頭、傾器材、做對比，全程溫柔又有感情，陪你撐場。好啦，多謝你啦。咁你同觀眾講拜拜啦嚇。係，各位觀眾朋友，拜拜啦！下次再同老細一齊介紹靚鏡頭，記得繼續支持我哋啦。好啦，咁啊，同阿豆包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各位多謝大家收睇啦，拜拜。